嗱，你個 logic 係啱嘅嚇。咁嗱，因為咧個 weight 咧，因為道門咧有個 weight 噶嘛，咁所以咧如果個道門個 weight 咧向下嘅話咧，咁就變咗同佢嘅 perpendicular distance 咧就會係呢一個，係啦，就會係呢一個，係啦，即係話咧佢個 weight 佢個 mg 啦，係啦 mg 啦，跟住咧乘翻個 w over 2，係啦，嗱，因為 mg 唔變咧嚇，咁所以咧同托住佢個 vertical 嘅力咧都唔可以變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所以咧呢度就係講緊咧個 vertical force remain unchanged 嘅意思就係因為咧嚇，因為個 weight 咧個道門個 weight 係唔會變噶嘛，咁所以咧呢兩個較位咧向上垂直兩個力咧都唔可以變嘅，知唔知道？如果唔係就冧噶啦，咁所以咧，咁所以換句説話講咧，喺呢個圖上面咧係啦，個 vertical 嘅力咧都係唔變咯 ，OK。但係咧，因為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個 L 係縮細咗喎，因為 L 縮細咗，得唔得 ？OK，L 縮細咗，但係咧呢兩個唔變啊嘛，咁所以咧就焗住咧個 horizontal force 要大啦，咁即係話咧係呢個力要大咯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但係呢個力大咗，但係咧呢個力唔變喎，得唔得 ？OK， 係啦 ，horizontal 嘅力大咗 ，horizontal 嘅力大咗，但係 vertical 力唔變喎，因為佢要托住個 mg 啊嘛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所以咧整體嚟講咧打斜呢個 force 嘅力咧就會大咗啦，即係呢個力就會大咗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係啦，咁所以咧呢一題咧嗰個 answer 咧就會係即係當個 L 係細咗嘅時候咧，嗰個 magnitude of clockwise moment remain unchanged， 咁呢個就係個 mg 乘翻 w over 2咧係唔變啦。好啦，咁咧 F 咧 F will increase to balance the clockwise moment， 係啦，咁係啦，咁跟住咧 vertical force remain unchanged， 咁就係兩個力垂直嘅力托住佢都唔可以變啦，係嘛 ？OK， 係啦，咁所以咧正如我頭先所講咧，就係因為依個力唔可以變嘅，因為咧呢兩個力咧一定要等啦 balance 個 mg 嘅，係啦，因為兩個較嘅力咧一定要 balance 個 mg， 因為 mg 唔變咧呢個 fv 都唔變，但係咧因為 L 細咗 fh 咧就會大咗啦，咁樣咯，咁所以咧呢個大咗，但係呢個唔變，咁所以打斜嘅力都會大咗咯。得唔得 ？OK， 咁所以其實就係呢個意思啦。咁所以你講嗰個 logic 其實係啱嘅，即係不過可能咧可以再寫得清楚啲嘅，係啦，可以再寫得清楚啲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咁所以你可以睇一睇啦。譬如，但係如果你話純粹呢一句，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咯。